哇！喂，呢啲正宗東坡臘肉咯喎。係啊。哦，呢度清遠東坡鎮就係專門做臘肉嘅啫。係啊。臘肉仲有咩特產啊？就係臘味最出名啦。臘味。臘肉、臘腸、臘雞、臘鴨。哦。臘豬手。哦。呢最出名啦。係啊。哦。而家咪做咯。係喎，哇！啲臘鴨。係啊。攞啲牛腸啊，一牛腸就係。全部攞新鮮豬肉做啊！新鮮豬肉啊？係啊。哦。買啲臘肉先。我先攞翻。即係純屬係靠大自然風乾。哦。一點賣啊？呢啲臘鴨？邊隻啊？個臘腸咧？58蚊一斤喎。點解？頭頂晒到好多。哦。嗱，啲箱去睇㗎嘛。依家個年底一個月曬幾斤啊？我哋冬天，我哋呢啲地方好大風嘅，係啊。係啊。有風吹。全部都生晒嗬。嗯。哇！炒嚟做，你睇過？全部都臘肉啊！清遠東坡鎮正宗臘肉臘鴨。哦，上面仲有啊！哇！嗰啲肉加個蛋係咩意思啊？東坡臘腸生晒啊！全部純天然生晒啊！東坡臘肉啊！有啲係咪豬頭骨嚟㗎？呢啲係咪豬頭骨嚟㗎？呢啲啊？定豬頭骨啊？呢啲？豬手。我以為豬頭骨添。嗰啲臘肉。哦。嗱，呢啲昨晚搞嚟呢啲。哦，呢啲琴晚識晒㗎。嗯。喂，嗰啲係膠嚟嘅定係啲咩嚟㗎？膠嚟。唔係膠嚟㗎。哇！好奇利喎。牛腸係嘛？係啊。呢啲係豬手，全部係豬手。豬手豬腳啊！曬豬手定曬豬腳㗎？豬腳。啊。我哋啲叫豬腳。啊。即係唔曬豬手嘅就曬豬腳。都咪豬手嘛？哦。咁手同腳嘅有分㗎嘛？